兄，嗱，我同你都咁上下人生嘅阅历啊。嗯，咁你丰富好多。唔系，你在前，我在后。冇啊！我睇你啲文字先噶嘛，吓，你系资深记者。喂，你咧，其实喺一路即系你嘅工作阅历里面咧，总系会遇到一啲唔开心嘅日子，又或者俾人老屈啊。系。而家繼續出現緊㗎，都出現緊嘅，人生唔可以逃避依樣嘢。係啦，咁你點樣係去駕馭呢啲咁樣嘅負面情緒咧？其實咧，嗱，你問得好啊，因為點解咧？其實我最近咧都係有啲咁嘅情況，不過咧，我發覺我自己咧係比較開始比較豁然啲嘅原因喺邊一度咧？可能就好似你所講，世情當你睇得多嘅時候咧，你就發現公式咁樣嘅。唔係，你發現咧，其實咧差唔多好似蘇東坡嗰句説話。當你回首的時候咧，你回首的時候過了之後咧，其實冇乜大分別嘅。係，即係喺個風眼裏面，你係將佢擴大了。擴大咗嘅啫。又覺得好似自己係全世界最孤獨，或者係最無辜辜嗰個嚟嘅，就將嗰個嘅情緒擴大咗。係啦。但係原來回頭望咧，其實不值一提嘅，不值一提。同埋第二就係、是、咧，有啲好多人咧好中意自辯咧，好急於自辯，就係、是、話我其實係點點點點咁嘅。嗱，老實咁講，我又覺得咧，其實人際之間嘅嘢咧，有好多嘢咧係無需辯嘅。係到去到最後，人哋點睇你個人係長遠咁睇你嘅，唔係因為一時大家之間嘅衝突。咁呢個位就要去到一個即係對自己有自信心。係又總之嗰啲人。佢唔認識徐少華嗰、那個，你就由得佢繼續認識啦。因為你解釋都冇用，解釋唔到噶嘛。唔通我今日突然之間用呢、這個即係時間浪，係嘛？同佢嗱嗱聲飛越起碼5至10年，佢又認識我，冇可能噶嘛。你唔識我咪唔識我咯。係啦。好啦，咁第三類人就係、是我都識咗你若干時候啦，雖然唔係成日見面啦嚇。咁但係好有可能就係我內心就會諗。我認識的徐少華不是這樣的、如果你知道我、是對你有多少誤會的、那你會怎麼處理呢即是、你對我有誤會是的那要你會不會主動來找我又或是說、有蛇自然香啦這樣我傾向這件事我由清者自清由開始的時候我年輕的時候既是這樣的人但是那時候的人是比較自高傲一點的原因 okay, 但是到今時今日就不是因為高傲的原因而係因為點解咧？我覺得唔需要啦，唔需要咧？點解咧？唔重要，即係其實人哋對你嘅誤會，其實何必要解釋咧？因為點解咧？到最後其實好似蘇東坡，你回首人生咁鬼短，人生咁短嘅時候，你不如花多啲時間喺一啲即係再有意義啲嘅嘢啦。依、這個世界人對你嘅誤會，你係撇唔到嘅，係撇唔到嘅。咁所以咧，嗱，如果嗰個人未必有咁嘅口才。係去說服佢，說服到佢咧，坦白講都浪費你嘅時間。係啦，但係嗰個人如果係你自己好親嘅人，梗係唔得啦。老婆啊，一定要解釋啦，即刻話你唔係啊咁樣啊。我講緊係一啲可能你覺得大家萍水相逢，或者係一啲喺工作上面合作嘅夥伴，我覺得更加唔需要解釋，因為點解咧？我喺工作上面嘅嘢係好長。你究竟你個人嗰個個工作水平如何？你個工作道德如何？不是憑一件事咧，係去斷定。我發現咧，今時今日咧，尤其是喺生活工作裏面咧，好多人咧就係、是都有 Facebook 嘅，或者係嗰啲社交網啊咁樣。咁你見咧啲人咧而家去食嘢咧，佢第一嘢咧啲嘢到台面咧，唔係即刻食嘅，係影相先嘅。跟住咧，其實嗰啖個相機食先嘅，都未係啦，相機食先嘅，都未食落肚咧，嗰幅相已經上咗去。佢嘅社又跟住凍曬啦，咁啊跟住亦都有一啲嘢係你一言我一語啊，又一等等啊咁樣。今時今日咧，啲人咧去回應嘢咧好鬼快嘅。你回應10次，你總會有2-3次係錯噶嘛。如果錯嗰啲嘢係錯喺人嘅身上，即係話對嗰個人嘅理解。譬如你話嗰碟飯唔好食，嗰間酒家唔好。咁咁啱你唔係形容我嘅字號，又或者我唔上心。話之你啊，嗰個企業嚟啊。但如果你講緊一個人咧，有時就係有多少叫覆水難收啊。咁我咧就發現咧，今時今日喺社交圈子裏面咧，其實係世間本無事嘅。但係咧，成日咧都搞到一鍋粥咁樣。咁當然論證亦都有呢種情況啦，啲封煙節目啊，今日鬧爆你，
坦白講咧，聽日澄啲故事啊，啲蛛絲馬跡立體咗之後，冇人去澄清嘅喎，因為聽日有第二件事啊嘛。咁我發現咧就係而家咧，如果你太過上心咧，即係大鑊。係嚇，即係我唔知道你會唔會係例如係都活躍喺一啲嘅社群圈子啊，因為我指網上嗰啲人。係你睇十條 like 你咧，第十一條唔 like 你咧，人性嘅軟弱係點樣咧？就是你會為嗰第十一條唔 like 你有啲唔開心咁樣，呢個就係有一啲嘅即係類似覺得自己係萬人迷嘅一啲老師又好啦，或者係啲專業嘅嗰啲叫做 trainer， 佢哋咧講課啊，即係跟住睇翻嗰啲 evaluation form， 一百條 form 裡面有99都讚佢，有一個咧。話佢咧即係冇料到咧，佢為嗰個唔開心㗎，呢個人性軟弱。人性軟弱係啊，因為所以咧就係講得好啱，即係而家特別而家依個咁快速嘅年代咧，大家可能真係要學曉咧，唔好咁上心啲嘢。係，所以咧小弟咧最近咧就寫咗一本小書，就係今日我贈翻呢三個字因為我哋有知音人啊兩個咧就係唔緊要啊，唔緊要，攞本書嚟，下次。